你好啊。你好，我叫 Ivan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Jennifer。咁我哋咧就想傾下一啲困擾住你嘅問題喎，而你所講嘅嘢咧就可以幫助到我哋之後確立到我哋之後所行嘅方向，你覺得點樣啊？好啊。咁或者可唔可以講下最近有啲咩唔如意嘅事啊？唔知點解咧，有呢個感覺就係、同一大班人相處嘅時候，我唔識得表達自己，唔敢講嘢咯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？其實就同兩個唔識嘅人，即係就算好唔熟啊，第一次見啊，我都可以講到嘢㗎同佢哋。但係一大班人啦，有一個真係我唔知道點好咯，要我同佢哋溝通嘅話。有冇啲現實嘅例子可以講下？即係好似平時上堂咁，如果 professor 問問題咧，我好驚俾佢抽中㗎，因為我知道咧有一大班人去聽緊我答嘅嘢啊嘛。咁、就算我識啊，到時如果佢真係抽中我咧，我都會答到錯晒咁樣。係啊，仲有好似琴日咁啊，就同 Fanny 佢哋一組去傾一個 project 啦。咁但即係我哋一齊傾咗4個鐘啦，但係我真係一句聲都冇出到咯，因為嗰個組咧其實我係唔識，唔係好熟嘅，有啲係4年都冇傾過偈嘅，咁我唔敢表達自己嘅。咁呢個情況持續咗幾耐到啊？我中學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覺得冇呢個問題嘅，一去到大學咧，唔知點解有呢個感覺咯就。咁其實即係同人一開始唔識嘅人相處，溝通上有問題咧，個個人都會有嘅。咁我都有時都唔知點同啲新識嘅朋友溝通啦。但係照你所講咧，你係同中學同學溝通冇問題，但係同大學同學相處就有問題喎。咁點解會發生呢個咁嘅情況嘅？我諗可能係因為中學嘅時候啦，老師會同我哋調位嘅，定期咁樣調位咧，咁我就可以同佢哋傾下偈咯。咁但係大學咧，自己同自己即係頭堂都唔同嘅啲人，成日換，咁我真係熟唔到咯，成大班人嘅話。咁你有冇自己嘗試過去改變自己，或者去嘗試過去改變過呢個情況啊？我有試過用一個方法，就係揾兩個咁樣，即係慢慢傾開熟咗啦，咪揾個第二個咁樣，可以慢慢打入去咯。但係好即係唔知好慢，我覺得唔知點好都係。即係覺得就同成大班人或者新識嘅大學同學咧，都係會覺得唔知點樣做。咁其實你驚啲乜嘢啊？因為咧，我好驚喺一大班人面前，當我講咗，即係成大班人好開心啦，跟住我講咗一句唔好啱聽佢哋嘅話咧，成班靜晒，跟住望過嚟，跟住好尷尬，好驚答，即係講錯嘢咯。你有冇嘗試去同人傾過呢個問題啊？我有試過同班中學啲好朋友講㗎，咁佢又叫我去即係盡量同佢哋試下踏出第一步啊，放開啲啊咁。但係好似都有啲即係仲係會好驚、好不安咁樣咯。咁或者你啲中學同學講嘅都你都可以嘗試下去聽下，去真係去改變自己啦。咁或者你試下再自己大膽啲，只要你踏出第一步咧，咁相信解決問題嘅方法就會出現㗎啦。多謝你啊！我諗我應該知道點樣做㗎啦。唔使客氣。唔該晒。